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沙翁。咁今日咧，我而家咧就嚟到澳門啊。咁而家就嚟到呢個倫敦人。咁大家咧嚟澳門咧食呢個安德魯嘅葡撻就食得多啦。咁咧發現咧，原來倫敦人有一間咧安德魯葡撻嘅咖啡店啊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嚟食下嘢先。咁嗌咗啲沙律啊、all day breakfast 啊、焗薯啊嗰啲嚟試下先。個沙律嚟咗啦，其實都好大兜喎，加牛油果啦。咁呢兜沙律其實都係50蚊，加牛油果加多12蚊，即係其實60零蚊。我哋以為好細碟啦，點知原來都幾大碟喎。呢個烤雜菜焗薯都嚟埋啦，全部都好大碟，其實都好靚佢啲嘢食。哇！呢壺荔枝茶，一壺熱嘅荔枝茶都幾靚喎。跟住啱啱咧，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咧都嚟埋啦。咁我哋啲嘢食都齊啦。朋友仔就叫咗咖啡，全部都幾大碟。好，3碟食物齊晒，而家開餐。有間 Pop Mart 喎，朋友仔手扣拿 Bobo 同 Cry Baby 嘅時間啊！離開倫敦人對面就係新濠天地，隔離就係美斯美高梅，再過對面就係永利皇宮。永利皇宮嘅斜對面就係上葡京啦。響葡京人見到有少量嘅切扣啊，又係 Pop Mart 啊！朋友仔梗係唔會放過呢一個機會啦。麥當勞叔叔對鞋啊！粉紅色裙仔啊，係啊，都得意喎，啊都靚啊，就係封面呢個咯。嗱，俾你哋估下我中邊嘅。你中意邊個啊？不如開盲盒時間。錯，原來中咗呢個。哦，綠色嗰隻，係咯。但係你想要最左邊嗰隻 Cry Baby 呢一隻中咗，咦，粉紅色呢隻幾靚喎。其實都靚係啊，呢個綠色，耶！咁我一陣落去買多隻先。呢隻都 OK 喎。哇，上個倉啊！咦，兩隻幾得意啊！我啱啱咧嚟咗呢個 Live Friends 嘅 cafe 啦。咁我哋咧本身咧同佢講咗咧話咧要咧呢個咧 Tea set 㗎，328蚊，好靚嘅呢個 Tea set。其實諗住佢已經幫我哋落咗 order 啦，咁我哋就走去打卡影相啦。點知咧呢個 Tea set 去到6點嘅啫嘛，佢走過嚟6點嘅時候走過嚟同我哋講咧，我叫我哋數碼點餐啦，即係原來佢未幫我哋 order 㗎，我哋一路以為佢幫我哋 order 咗咯，跟住我哋即刻scan 個 QR code 上去點餐嘅時候咧已經冇咗呢個 Tea set，跟住再問佢咧，佢話已經過咗6點咧冇咗咯。
但係佢頭先又唔同我哋講啦，搞到我哋一路以為佢幫我哋落咗 order，我哋走去打卡咯。咁而家就唯有散叫一啲甜品同埋一啲小食咯。唉，好失望啊！哇，啲嘢食到齊啦！呢個係肉桂蘋果鬆餅，呢個係 pancake，仲有個煙三文魚蛋。好，而家要開動啦！流心蛋啊，幾靚！哇，有間扭蛋鋪喎，都有好多部唔同嘅扭蛋機，不過見冇乜公仔啱，所以就冇扭到咯。而家咧就入咗房間啦。咁首先嚟個 room tour 先，呢一間咧就係套房嚟嘅。咁俾大家睇下先。咁一入門口啦，呢個係衣櫃嚟嘅，係啦，呢度都有個衣櫃喺度嘅。跟住咧，裏邊咧一行入嚟咧就有第一個洗手間，係啦，呢個就冇沖涼嘅，淨係洗手間嘅啫。咁跟住咧，再入嚟呢度咧有間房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影音房嚟嘅，有電視啦，有 sofa 啦，啲影音房啊，睇戲啊嗰啲都可以嘅。跟住咧呢邊就係 pantry， 有得沖咖啡啦、綠茶呢啲都齊嘅，有水啦，有咖啡機啦。跟住係啦，呢度有張餐台啦，有個好大嘅鏡啦，有書台。係啦，書台嘅，跟住呢度就係張 sofa， 跟住呢度就係個客廳啦，有電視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再入房間啦。呢邊都仲有個雪櫃，雪櫃裏邊都有好多嘢飲啊，汽水啊嗰啲可以飲嘅。跟住再入就係房間啊，呢度咁一入房間又係有塊好大嘅鏡啦，有張 sofa 啦，都係有張書台啦，跟住咧有張 king size 嘅床，跟住叫酒店加多咗一張床，其實都唔使，因為呢張床都超大張。跟住咧仲有對熊仔喺度。呢度咧就係梳妝台啦，有梳妝台喺度嘅。咁佢個盒咧裏邊就係風筒嚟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有個大嘅浴池啦，跟住呢邊就係啲雙洗手盆啦、梳洗用品啦，都係啲毛巾啊嗰啲。呢邊就係企缸嚟嘅。係啦，跟住呢邊再有個洗手間，係啦。咁呢度企缸裏邊有埋凳俾你坐添，驚你沖涼攰啊。係啦，咁詳細咧個 room tour 就差唔多啦。行李已經幫我哋拎埋上房添啦，好快手啊！窗外嘅夜景好靚，可以見到巴黎人嗰個鐵塔嘅夜景色。另一位朋友仔呢，有啲事呢要返香港先，而家得返我同 Annie 喺度，兩個人喺度開 party 啊！頭先喺酒店呢，就想落嚟附近買啲零食返去食啦。
咁應該新濠影匯嗰度有間 Donkey 嘅，但係咧我哋喺倫敦人嗰邊行過去咧，唔知點樣行咯，行嚟行去都行唔到過去，跟住最終咧就喺翻呢個倫敦人嘅 food court 嗰度咧，就諗住食啲嘢啦，因為行行又好肚餓啦，而家都成11點啦，咁跟住見到佢個 food court 咧，其實都差唔多閂晒噶啦，咁好似仲有一間潮州美食未閂，咁我哋就叫咗2碗粉咯，啲滷水鵝肉係啲滷味嗰啲粉嚟嘅，咁食飽先啦，買唔到零食啊！好嘢食到啦，就叫咗2碗粉，一本係4寶嗰啲滷味嘅粿條，呢個係滷水鵝肉粿條，唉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宵夜啦。去唔到當期買零食，唯有食住酒店嘅零食先啦。尋晚以為酒店窗外嘅夜景好靚，估唔到日景仲靚，成幅油畫咁樣啊！我直情覺得好似一個 puzzle 呢，砌出嚟嗰啲油畫咁樣啊，好靚啊！而家咧就嚟咗官也街啊，試呢間波爾圖葡國餐啊！因為咧我之前咧嚟過幾次澳門咧，次次想食咧，都一係咧就係佢裝修冇開，一係咧就勁多人排隊，完全等唔到位，食唔到。今日終於成功食到啦！咁但係咧，我哋咧因為得2個人啊，所以叫唔到太多嘢。我哋叫咗一個白酒煮蜆，同埋一個咧見到隔離台嗌咧好得意嘅一個係馬介休嘅酥皮盒咧，都好大件嘅，個賣相都 OK。咁所以我哋叫咗2款試下先。檸檬白酒煮蜆嚟咗啦，其實都幾大碟喎，呢個都係招牌菜嚟嘅。好多肉，唔會淨係得個殼。當我哋個白酒煮蜆食得七七八八嘅時候，呢個馬介休焗酥皮就嚟到啦，好大份啊！而家試下先。好，而家切開佢啦。其實都真係好大個，成個拳頭咁大個。切開。哇！裏邊好多薯蓉咯，好香嘅芝士味，好大件啦！裏邊仲有啲馬介休喺度，正！而家要試味。咗2個甜品，一個係開心果巴斯克蛋糕，一個係抹茶麻薯流心撻，好似好吸引喎。摧毀緊佢。哦麻薯流心湧晒出嚟。抹茶撻個皮好脆好香，跟住裏邊仲有麻薯，好好味。朋友仔又有收穫啦！有間肉桂狗精品店喎，入去睇下先。好多肉桂狗嘅精品啊！呢邊仲有一啲扭蛋機。咦？
有啲鬆弛紅同埋少量嘅切卡哇精品喎。喺橫巷嘅一間精品店，見到有澳門限定嘅切卡哇鎖匙扣啊！食葡撻嘅小白同切卡哇好可愛啊！我最終買咗葡撻嘅切卡哇同埋大三巴影相嘅小白，係咪好得意呢？